莫扎特。莫扎特喺奧地利出世，6歲嘅時候已經喺歐洲宮廷表演唱歌、演奏鋼琴同埋小提琴。莫扎特小小年紀就學識作曲，作品旋律優美、活潑自然，因此有音樂神童之稱。佢嘅創作靈感源源不絕，仿佛渾然天成。憑住天賦、對音樂嘅熱愛同埋勤奮學習，莫扎特成為偉大嘅作曲家。喺佢短短嘅一生中，佢完成咗650多首作品，包括50多首交響曲、5首小提琴協奏曲、30多首嘅小夜曲、鋼琴奏鳴曲、管弦樂曲、室樂、歌劇及宗教音樂等，對後世產生重大嘅影響。